今條片呢，我哋主要會教大家呢點樣去一步步整個品牌整理表出嚟嘅。咁首先呢，你要有一個 Canva 嘅 account 先啦。申請咗之後呢，你就可以撳我哋 share 出嚟嘅呢一個 Moodboard 品牌整理表嘅模板。咁你撳咗落去呢，就會嚟到呢個畫面，然後我哋撳使用範本建立新設計，之後就會帶你嚟到呢一個畫面噶啦。咁即係代表你已經拎咗個模板，成功 copy 咗落去你嘅 account 度啦。你只要望翻呢喺右上角呢度，會見到一個 Moodboard 品牌整理表的模板。咁呢一個就係你 copy 咗過嚟，放咗喺你自己 Canva 度嘅一個檔案嚟嘅。咁我哋成個模板呢有3頁嘅，第一頁呢，你會見到有啲圖案啦，然後會有啲波波嘅。咁呢個呢，就係 for 我哋呢等揾完素材放喺呢一度，然後去揀顏色用嘅。之後呢，第2頁呢一個呢，就係一個品牌整理表啦。嚟緊呢一堂就係想教你哋點樣去填翻裡面嘅窿窿，令到呢你個成個品牌呢可以出到嚟。最後呢，第3頁就係 Ecom Planner 個品牌嘅整理表嚟嘅，俾一個 sample 你哋，等大家呢可以知道點樣去一步步去填去做咁樣啦。咁首先啦，就攞咗呢個模板呢，你可以將第一頁呢一啲嘅圖案呢全部 delete 晒佢嘅。然後呢，你就可以將等揾到嘅素材呢，全部放翻晒喺呢一頁度嘅。咁我哋點樣去揾素材呢？我哋先呢去咗第2頁呢度填咗個品牌關鍵字先。咁品牌關鍵字呢，就係當個客人望到你個 IG 嘅時候，望到你個 brand 嘅時候，你想俾佢有啲咩感覺？所以呢，我哋呢一度嘅關鍵字呢，都係一啲嘅感受啦、形容詞為主嘅。咁你就可以將呢一啲嘅字眼呢寫晒出嚟，3至5個咁樣啦。咁我哋就有4個啦，例如我想人哋覺得我哋好專業啦，亦都覺得我哋充滿熱誠嘅，同埋都會有一種自由自在嗰種感覺啦，然後同埋都想俾人有一種有希望嘅感覺。咁所以我就集結咗呢幾個關鍵字，嚟緊呢就會根據呢啲關鍵字去揾素材啦。咁喺揾之前，你都可以去寫翻你個品牌理念啦，例如你係透過一啲嘅咩方法咧去幫助啲咩人，令到佢哋可以達到啲咩效果嘅。咁你嘅 service 啊，你 product 你就可以寫翻。咁當然啦，你唔需要硬邦邦咁樣一定要跟住呢個句子寫，你只要用翻你嘅語言寫翻你嗰個品牌就得噶啦。然後你就喺呢個位寫完之後，慢慢咁樣去諗翻究竟你個品牌關鍵字係啲咩。咁呢一個位大家就要做咗先啦。好，做好咗之後呢，我哋下一步呢就要去揾素材啦。咁我哋揾素材呢，就可以攞呢啲關鍵字去 search。咁首先呢，我哋就會去咗 Pinterest 嘅網站先，會嚟到呢度啦。咁呢一個連結呢，我都會俾埋大家嘅，你就可以喺呢一度去 search 翻啲關鍵字，例如專業啦，咁我咪打 professional 咯，咁我之前打過。咁入到嚟你見到佢就會有好多唔同嘅圖片啦，上面呢度呢都會有一啲嘅 keywords 可以俾你揾更加多相關嘅圖嘅。咁你就喺透過呢個方式呢，睇下邊一啲係你最想要嘅圖案，最能表達到你個 brand 咁樣啦。咁你又可以見到，例如呢個啦，着住白色 T-shirt 藍色西褲嘅，我覺得佢 show 到個專業嘅感覺。咁我就想要呢張相，我就喺右下角撳3點啦，然後撳下載圖片，你就已經成功下載咗圖噶啦。你就可以透過呢啲方式去揾。咁例如你見到雖然 search 專業啦，但原來都唔係我想要嘅感覺嘅。咁你就可以下一步去諗下啦，專業仲有啲咩嘅物件可以代表到專業呢？例如書、電腦，咁你就可以類似呢一啲嘅 keywords 去揾啦。例如我覺得專業就會有一個西裝，就已經可以代表到專業啦。而呢一啲唔啱我嘅，咁我咪寫翻個 suit 咯。咁你會多西裝嘅圖片出嚟啦，咁你咪去揾翻一個係啱你個 brand 嘅，或者你覺得專業係一啲書就係代表專業啦，咁我想揾啲書嘅，咁我就喺度 search book，然後就去揾下邊一個可以代表到，例如呢個我覺得代表到嘅，咁我撳3點，然後下載圖片。咁我哋揾嘅時候呢，你就可以用呢種方式去揾，先去用關鍵字揾啦，睇下揾唔揾到你想要嘅圖案。揾唔到嘅話，你就可以再諗一諗，有啲咩物品或者有啲咩顏色呢，係可以代表到你呢一個關鍵字嘅。咁你就可以進一步去 search 呢一啲圖案出嚟啦。咁圖片裡面你就係以你中意嘅感覺去揾啦。咁當然如果你見到有一啲嘅 pattern 都係你想個 brand 有嘅呢，你都可以 download 埋落嚟嘅，冇話一定係要相，你可以圖案又得啦，相片都得嘅。咁你就可以透過呢個方式盡量揾多啲你想要嘅圖片啦。咁最少都揾10張啦。咁如果你話之後擺落去又要篩選啊成嘅話，最好你就揾定15張，然後再去做篩選。好啦，咁揾完我哋下一個步驟呢，就會將啲素材呢去分析同整理啦。咁我哋翻去 Moodboard 先。
咁我哋咧就可以將咧頭先揾到嘅素材咧全部放晒上去第一頁度嘅。咁我就 show 翻我哋本身個模板自己揾咗嘅圖片啦，我放翻大。咁我就唔再重新整過啦，我直接將我本身揾到嘅圖片咧放翻上去啦。跟住咧就會去整翻啲顏色嘅波波啦。咁呢一粒波波咧，你可以點揾呢？咁我哋就可以去翻左手邊啦，撳翻元素，然後呢度會有個 circle 嘅，我哋撳落去之後咧，我哋就會揀圖形嘅呢一個嘅 circle 啦。我哋就撳實拉去個畫布度啦，然後收翻細之後咧，我哋就可以複製8個波波出嚟。咁我哋就係撳 Ctrl D 啦。如果 MacBook 嘅話就係 Command D 嘅。咁你複製幾個出嚟啦？我複製咗8個咯喎，之後咧我哋就撳其中一個波波啦，你見到上面咧就會有條巴出咗嚟噶啦，我哋咧就會揀呢一個顏色呢個撳落去，撳咗落去你會見到咧左手邊彈咗個巴出嚟嘅，然後佢就會有一個叫做相片顏色嘅，我哋咧就會喺呢一個位撳查看全部啦，你就會見到咧佢自動幫你 capture 晒咧你頭先揾到嗰啲圖片嘅顏色出嚟嘅，佢會講話呢幾隻顏色咧來自於邊一個圖片嘅。咁你見到呢個圖係撳唔到嘅，但係咧佢隔離呢啲色盤咧就已經幫你調好晒色，我哋就可以透過呢一堆嘅顏色咧去揀翻屬於你嘅品牌顏色啦。咁最好咧你喺揀顏色嘅時候係揀4隻深色啦，4隻淺色嘅。咁淺色主要係攞嚟做一啲 element 嘅點綴嘅時候去用啦，同埋做一啲 background 襯托嘅咁樣。咁深色咧我哋就會盡量先揀一隻咧比較深度咧好似黑色咁嘅顏色啦，係 for 你寫內文嘅字嘅，咁就冇咁容易有視覺疲勞，同埋你之後會容易啲襯色啦。咁所以你見到我哋揀嗰隻色咧都係深度接近黑色，咁就係呢一隻啦。咁你就揀落去，咁你見到粒波波咧就自然就會變咗色噶啦。咁我揀咗一隻內文嘅顏色先啦，然後下一個顏色咧我想揀一隻主色嘅，咁你就可以再揀第二粒波波啦，然後再喺呢一個左手邊呢度揀顏色啦。咁例如我本身係揀咗藍色噶嘛，咁個藍色就係來自於呢一隻啦。咁呢一隻就係我哋嘅主色啦。咁另外一隻呢，我一隻重點字眼嘅顏色啦，主色調咁樣啦。咁呢個呢，主色調呢，我就會揀一隻橙紅色嘅，咁就呢個啦咁樣。然後再隔離呢一個呢，我就揀黃色咁樣。咁其實你就見到我哋本身個 brand 嘅顏色呢，全部都係基於呢一個色盤去做嘅。咁如果你喺揀顏色嘅時候發覺呢個色盤啲顏色好少，冇乜顏色可以俾我揀喎，咁我哋點做呢？你就要翻前一步去再執過分析過你啲圖片，睇下有冇啲圖片好啲嘅，再加入嚟去調換，令到你可以有多餘啲嘅顏色可以揀啦。咁如果大家揀顏色嘅時候覺得好困難啦，就咁樣揀唔知點樣揀好呢，你就可以透過我哋之前教過嘅揀顏色嘅色盤呢種方式咧，去配搭你啲顏色嘅。好啦，咁我哋翻嚟呢度啦，咁揀完4隻深色咧，我哋就揀4隻淺色啦。咁淺色你就可以揀一啲淺少少嘅，例如啲淺藍色啦，盡量就淺色啲啦。咁嗰個係攞嚟做你日後嘅 background 嘅顏色嘅。咁你就可以咁樣去逐粒去揀翻啲顏色啦。咁好似我哋咁，我哋就會揀咗呢4隻深色啦，同埋呢4隻淺色嘅。好啦，咁整好晒之後呢，你就可以再 review 一次帶出嚟嘅感覺係咪你想俾觀眾嘅感覺？例如好似我哋之前決定咗嘅品牌關鍵字嗰種嘅感覺，我哋想俾到人哋有專業嘅感覺啦、熱誠啦、有希望啦同自由嘅。咁如果你覺得有咁樣就可以繼續去做噶啦。咁如果當中你覺得有啲圖呢比較核突嘅、唔和諧嘅，咁你可以 delete 咗佢，再換過其他相。有機會你做嘅過程呢係要做幾次先可以做到你最想要嘅。咁圖呢留意翻啦，都唔好太多，盡量呢喺10張以內，咁就最好啦。同埋你嘅 mood board 呢最好就有埋你想要嘅花紋啦。如果你有一個好想要嘅強烈主色調，你都放埋落去啦。咁 logo 呢，如果你有嘅話，建議放埋落去，然後去揀顏色嘅。咁你整體出嚟嘅感覺呢就會一致啲啦。咁如果你話個 logo 同你本身揀出嚟嘅圖有一個好強烈嘅對比啦，完全係唔和諧嘅，咁你就要識得去取捨啦。究竟係要改 logo 啊，定係再揾嗰啲相去符合翻你依家個 brand 嘅 logo 啦。咁當然啦，成個 mood board 咧都冇標準嘅，只不過咧分享呢一啲嘅方法啦，等你可以容易啲做到你想要嘅品牌顏色出嚟嘅啫。最緊要咧，你整咗出嚟個感覺你想要嘅就得噶啦。好，咁我哋整完呢一 part 啦，我哋就會將我哋決定咗嘅元素咧放翻晒落去我哋嘅品牌整理表度嘅。咁首先啦，第一個你會見到有2個相框嘅，咁呢2個咧其實係幫你擺翻個 logo 落去，你可以將呢一個相框咧 delete 咗佢先，然後直接咧將你嘅 logo 咧放落去啦，就好似我哋咁樣啦。例如我而家放咗個 logo 落去啦，
然後咁你見到呢個打橫嘅 logo 啦，亦都有一個圓圈嘅 logo。咁呢個簡單版嘅 logo 通常我哋就會放喺 IG 嘅 icon 度啦。咁呢啲呢就會擺喺啲 post 嘅設計啊，或者其他網站嘅設計等等嘅。然後咁頭先理念啊、關鍵字都做咗噶啦。下一個呢，我哋就會去將頭先喺第一頁決定咗嘅顏色呢放翻落嚟啦，4隻深色、4隻淺色。咁你就要先記低呢8隻顏色嘅色號啦，然後我哋再去 paste 翻落去。咁點做呢？拉翻上去。首先呢，你撳一下第一粒波波啦，然後你咪見到有個顏色嘅，撳落去之後呢，就會見到呢隔離個色盤呢，佢會圈咗一個顏色嘅。你再指落去呢，就會有一個 color code 出嚟噶啦。咁我哋咁樣打會有啲耐啦，咁所以呢，你可以直接呢撳呢個新增顏色。咁呢個時候呢，佢就會將你跨住咗嘅原本顏色呢 show 咗出嚟。我哋就可以直接將呢一個顏色呢 copy 咗佢，然後呢落翻嚟喺呢一度個曲度呢打翻個字。咁你撳字嘅時候，你見到個鎖鎖住咗呢，你就撳翻解鎖就打到字噶啦。跟住我哋就 paste 落去。咁呢一個圓圈呢，個 color code 就係呢個。咁我哋再撳一下個圓圈啦，然後白色呢個掣撳多下之後呢，就喺呢一度去 search 翻頭先 paste 咗嘅 color code。咁佢就會 show 咗係第一個，撳落去個顏色呢就自動 copy 咗過嚟啦。咁我示範多次啦。首先我哋而家第二隻啦，藍色呢個撳一下，然後上面呢度有個顏色嘅，再撳多下之後呢，你會見到佢頭先 search 個字喺度㗎嘛。我哋先交叉咗先，然後再揀新增顏色，將呢一個 color code copy 咗佢先，然後呢，我哋再落翻去喺呢一度 paste 翻個 color code。記得啦，如果你撳落去呢，佢有個鎖鎖住，你撳多下個鎖呢，就會解咗鎖噶啦。然後呢，上面呢度呢，我哋就會 show 翻嗰隻顏色，撳一下呢個圓圈啦，然後上面呢個白色呢度撳一下，再 search 翻個顏色嘅 color code 啦，咁你撳一下就有噶啦。咁你就可以用呢一個方式呢，去將頭先嗰8隻色呢放翻晒落嚟，4隻深、4隻淺咁樣去做。咁你整完之後就會好似我哋咁樣個 brand 咁樣，有4隻色啦，個 color code 係咩啦，4隻淺色 color code 係咩咁樣去 show 翻出嚟。下一個呢，我哋就會整一個品牌嘅字型啦。你個 logo 如果有字嘅話，想要啲咩 style 啦，同埋你一個標題嘅時候，你係咩字型？內文呢係啲咩字型嘅？例如我揀咗呢一個字先，然後呢喺呢度上面揀字型。咁你就會見到 Canva 其實係好多字型俾你揀嘅。咁當然啦，如果你有付費嘅話，佢啲字型就會多啲嘅。咁我都好推介大家呢個 Canva 去俾錢嘅。基本上呢，你喺經營社交媒體呢，係每一日都會用到佢咁滯噶啦。咁而且呢，佢裡面呢有好多嘅素材啦，同埋一啲 AI 嘅功能咧，都需要你俾錢嘅。咁所以其實你開通咗咧，真係可以幫你慳咗好多時間喺製作方面嘅。而我哋最後咧都會介紹到一個 Brand Kit 嘅功能啦。咁嗰個都係需要付費嘅，咁就可以大大加快你喺設計上嘅時間啦。咁因為我依家呢個係示範 account 啦，所以冇俾錢嘅。你會見到可以選擇嘅嘢非常之少。咁好啦，咁我哋拉得太遠啦，咁而家翻嚟啦。咁例如好似 logo 咁，我想要啲咩字型咧？咁你咪喺呢度揀咯。例如呢一個俏皮黑咁樣，咁你見到依家即刻個字型就 show 咗喺呢個樣啦。咁例如當我決定咗係呢一個啦，咁你可以直接咧打翻你喺 logo 上面會打嘅字，例如 Ecom Planner。咁你咪睇下個字出嚟嗰個樣係咪你想要嘅咯？咁你發覺英文好似好古怪喎咁樣，咁你咪再轉咯，轉到一個你覺得最啱你心意嘅咯。咁例如呢一個我個品牌個 logo 上面想有嘅字型，咁你咪寫落去咯。例如標題呢，我哋就會揀咗係呢一個 T 字頭呢一個啦。咁內文呢就會係思源黑體咁樣。咁你咪揀咗呢一個字，然後喺上面呢度撳翻個字型啦，喺呢一度再去揀你想要嘅字型啦。咁我而家係揀咗思源黑體，所以你見到撳呢個字就係思源黑體啦。標題呢，撳一下，咁佢就會係呢個 T 字頭呢一個嘅字型啦。然後呢一個呢，就會係呢一個字型咁樣啦。咁你整好晒之後呢，咁呢個就會係你品牌嘅字型。當你要寫標題嘅時候，你就會用到呢個字型。咁當你寫內文嘅時候，你就會用到呢一個字型咁樣啦。咁當然啦，你冇絕對嘅，你可以有時啲設計呢轉一轉，未必係用思源黑體。如果你設計感覺得冇咁好嘅，唔想花咁多時間設計，又想好好睇睇嘅呢，咁你盡量就跟翻你決定好咗嘅字型去做啦。咁下一個啦，我哋就要去揾啲形狀啦、花紋啦，同埋一啲素材去成為我哋嘅品牌。咁呢一個呢，盡量揾啲線條呢，就係一啲簡單線條啦，可以代表到你個 brand 嘅花紋啦。咁因為我都見過啲同學仔呢，揀啲圖案呢係好複雜嘅，咁其實係唔係幾利於你之後去做設計嘅。因為我哋揀呢啲呢，之後我哋都會去盡量用翻呢啲花紋去喺你嘅 post 嘅設計度嘅。所以你見到都係會比較簡單啲，輸呢個圖
案複雜啲啦。咁我哋之後等陣會教你點樣去用呢一啲嘅。咁呢個靈感通常我哋就會用翻你頭先揾到嗰啲圖去揾。咁我哋可以去翻第一版啦。咁你見到因為我哋都會有一啲 curve 嘅線條啦，亦都會有啲書啦，亦都有個太陽啦。咁所以我就攞咗呢幾個嚟做我哋嘅品牌花紋。點樣做呢？你可以直接 delete 咗個畫框，跟住直接將個花紋放落去嘅。然後呢，我就會去翻左手邊元素呢度，之後呢，你就去揀啦。例如我頭先有啲 curve 啊嘛，咁我打 wave 啦，我就揀圖像啦。咁你見到呢，佢有啲波浪嘅線條出嚟，咁你揾下睇下有冇啲夾啲啊。咁就盡量唔好揀呢一啲咁樣咁複雜嘅啦，就揀翻呢啲簡單啲嘅線條呢一啲啦。咁例如我揀呢個咁樣，咁我咪拉過嚟咯。呢一個就係我個品牌嘅其中一個花紋啦。咁另一個例如係書，咁我咪喺呢度揀書咯。咁我揀書之後一樣呢度喺圖像呢度揾啦。咁盡量就係啲圖案係簡單嘅。咁例如呢個啦，又係拉過嚟啦。咁冇話有啲咩規定一定要咁樣嘅，只不過係盡量去揾翻一啲比較符合你品牌嘅圖像出嚟就得。咁例如好似我哋本身仲有個太陽嘅，咁我咪去揾個太陽咯。咁你咪揾下邊款太陽係比較啱你個 brand 嘅，你咪用咯。咁例如好似呢個會比較符合啲嘅，咁你咪揀呢個。咁你就會揾到啲材質啦，同埋一啲圖案咁樣，都係嗰句，唔一定呢啲咁卡通嘅，你可以喺上面揀翻相片，再 search 唔同嘅關鍵字。最緊要你覺得呢一幅圖簡單得嚟係可以 show 到你個 brand 嘅感覺，你就可以擺落去啦。你見到都唔係全部係一啲 graphic 嘅，有啲係就咁一張相嘅，咁你就可以咁樣去整啦。咁當你呢咁樣一步步做好咗之後呢，你個品牌整理表呢應該就會 show 到出嚟，就好似我哋咁樣樣噶啦。咁完成咗呢一個品牌整理表呢，仲未夠嘅，咁我哋呢就會去整下一步，就會將你決定咗嘅字型啦、你嘅 logo 啦、品牌嘅顏色啦，呢啲我哋就會放落去 brand kit 度啦。左手邊呢度會見到個品牌嘅，我哋就會將呢啲元素放晒落去。咁但係因為呢個呢係需要付費功能先做到嘅，咁所以我都非常之建議大家去做，因為你擺咗落嚟呢度呢，喺你日後設計上呢，你會方便好多嘅，你可以隨時攞翻呢一啲嘅素材去唔同嘅設計嗰度去用。咁我而家呢，就開翻我而家用開嘅 Canva 啦，咁去做翻呢一個步驟俾大家睇。咁你就可以嚟翻 home page 嗰度先，然後呢，你就可以去左手邊，你會見到一個 brand 嘅，撳落去之後呢，我哋呢就會喺呢一度開翻個 brand kit for 你自己呢一個 brand。咁我哋呢就喺呢度撳 brand kit 啦，跟住之後你就會喺呢一度有個 add new 嘅，撳落去，然後呢，你就將你嘅 brand 個名打落去啦，例如 Ecom Planner。咁我就已經開咗個 folder 係 Ecom Planner 啦嘅 brand kit。咁你見到佢其實都會逐步街住你，叫你入啲嘢嘅。咁你就可以喺呢度呢直接放翻你設計好嘅品牌嘅 logo 啦，for 你日後去做設計嘅。然後呢，我哋就會喺呢一度 color 呢度整翻個 color palette。咁呢一個 palette 呢就會係你個 brand 嘅 palette 嚟嘅。咁我就會喺呢度將個顏色個色曲擺翻晒落嚟啦。咁我就會將我哋個 brand 嘅 color code 呢放落去啦。咁第一個顏色呢，就係呢一個深啡色，咁你直接打個曲呢，佢就自動會 recognize 到噶啦。然後第二個啦，就係藍色嗰隻啦。咁你見到一打完呢，上面粒波波呢就會自動轉色噶啦。同一個方式呢，我哋就整埋其餘嗰6隻顏色落去啦。咁好快呢，我就將我哋頭先個 brand 個8隻顏色呢放晒落去啦。當你輸入咗相對應嘅 color code 呢，佢就自然呢一度就會跳翻嗰隻顏色出嚟噶啦。咁呢一度你見到佢 form 呢有好多唔同嘅字型啦，for 你用喺唔同位置嘅。咁我哋唔需要填晒嘅，因為我哋頭先就係決定咗品牌啦、標題同埋內文啊嘛。咁你就直接改相關嘅元素就得啦。咁例如標題呢，我哋就會直接入咗係嗰個 logo 字型啦。呢度可以改名嘅，咁你可以寫翻 logo 啦。然後呢度呢 select form， 你就去揀翻你決定咗個 logo 嘅字型啦。咁例如我係揀咗呢個嘅，我本身 logo 係揀咗呢個嘅，咁我咪打翻呢個字型落去咯。咁你亦都可以校翻大細啊粗幼，我就簡單啲直接打落去。然後標題啦，咁我就喺 heading 呢度加。咁我又會加落去，咁你見到佢個字形呢都會自動跳咗嘅。咁你校大細呢啲，你都可以校埋嘅。跟住呢，我哋個內文呢，我就會直接喺 body 呢一度改嘅，一樣啦，剔咗佢，然後 search 翻個字形。咁我打咗思源黑體咁去 show 翻出嚟啦。好，咁字形整好咗啦，咁再拉落去啦。你見到其實呢，佢有好多位呢，可以俾你擺唔同嘅嘢，例如你有啲嘅 graphic 係屬於你個 brand 先有嘅，你都可以放落去啦 icon 啦呢啲。咁我呢就唔整呢啲嘅，我基本上比較常用都係字形啦，
顏色呢個基本上係咁用噶啦，顏色呢個同埋啲 logo 咯，即係有時要用到 brand 嘅 logo 就會用到，咁所以我淨係會做頭3個嘅。咁整完之後呢，咁呢一個 brand kit 呢，你就成功整好咗噶啦。咁當我哋呢已經決定好晒個 brand 啦，然後都將啲元素放晒去 brand kit 啦，咁我哋點樣去應用翻我哋今日所做嘅呢啲設計呢？我哋可以去翻 home page 啦，然後呢你就可以喺呢度呢去開一個畫布啦。例如我哋今日要整 post 啦，你其實去到 home page 你都見到噶啦 ，Instagram post square 啦。咁如果你見到呢度冇嘅話，你就喺上面呢條 bar search 啦。咁我撳落去，撳咗入嚟呢，你會見到呢個畫布呢係空白嘅正方形，然後呢左手邊呢就會彈咗個 bar 啦。咁喺設計嗰度，佢會 show 咗好多一啲推介嘅設計俾你嘅。咁我哋平時整 post 呢，就會開咗個 square 嘅 IG Instagram post 啦，然後就嚟呢一度去 search 翻你想要嘅設計。例如我要擺一個前後對比圖嘅，咁我咪喺呢度 search before after 咯。咁你又見到有好多一啲 before after 嘅設計嘅 template 出嚟嘅，咁你要揀一個比較中意嘅嚟用喺你嘅 post 嘅設計啦。咁例如呢個咁樣，平時咧就咁揀完啲 design 啦，憑感覺去改翻啲字啦，同埋顏色啊咁樣，出咗之後你會發覺咧你嘅 post 咧好參差不齊嘅。咁所以咧呢個時候咧，我哋頭先決定做好咗嘅 mood board 咧就可以發揮到作用啦。我哋咧就係將我哋頭先設計咗個mood board 嗰啲顏色咧，我哋去改翻晒啦。呢一啲就用翻我哋嘅品牌嘅顏色啦，字型就用翻我哋品牌決定咗嘅字型啦。呢啲 element 波浪咧，你就可以去換翻屬於你個 brand 嘅嗰啲嘅 element。咁我哋點做呢？首先我哋先改咗個顏色先，撳一下呢一個 background 啦。你見到上面呢，佢會有一個 background color 可以轉嘅，咁我撳一下啦。然後呢，你就會見到呢，佢個 color 呢上面呢有啲 document，即係呢一個圖嘅顏色之餘呢，下一個呢就會有個 brand 嘅呢一個 logo。頭先有用到個 brand kit 功能呢，你嘅顏色色盤就會 show 晒出嚟噶啦。咁頭先呢，我做咗個示範噶嘛，咁我就係整咗 Econ Planner 啦，然後有個 Color Palette，頭先入咗嗰8隻色呢就會 show 咗出嚟。咁我哋呢就可以好快咁樣去轉咗我哋嘅品牌顏色啦，因為我哋頭先將我哋品牌顏色放晒嚟度嘛，然後咁我咪跟翻我品牌顏色轉咗啲色去咯，跟住呢個 element 又轉翻我品牌顏色咯，係啦，咁你就可以逐個試咁樣拼拼湊湊。咁你見到呢，我一轉咗顏色呢，其實已經有翻我個 brand 嗰個感覺出咗嚟噶啦。然後咁啲字呢，我哋都要轉顏色嘅，撳咗啲字啦，之後上面呢度撳個 A 字呢個，就去轉翻我哋嘅 text 嘅 color 啦。例如我想要啲字嘅顏色係呢隻黑黑地嘅，或者係藍色。見藍色呢個都幾好睇，咁我攞深藍色呢個做我嘅字嘅顏色啦。咁呢啲我都一樣咁樣改咗佢。咁改完之後呢，咁仲有一個呢，就係個字形問題啦。你見到呢個 title 呢個字形係唔係我哋品牌字形嚟嘅？咁我撳一下個字形啦，然後呢，你會見到左手邊跟住拉落啲呢，又係一樣會 show 翻我哋頭先喺個 brand kit 度入咗嘅字形喺度。你如果有俾錢用到呢個功能嘅話，咁其實你見到我哋每次設計呢，好快就可以揾翻我哋嘅品牌字形啦，就唔需要下下呢開翻個 mood board 品牌整理表嗰個 file 個設計，然後再 copy 翻個字形再過嚟呢度校對，呢個嘅時間呢，你就會慳翻好多啦。咁例如我標題想用呢隻嘅，咁你就睇咯。咁如果你話個字出咗嚟爭啲嘅，你可以有啲變通嘅，唔需要硬板板話標題一定要用呢個，你可以用翻內文嘅字形咯，去統一翻佢咯。咁例如呢個我都變翻內文。咁你改完之後就已經有晒你個成個品牌嘅感覺啦。咁你啲相呢啲咪換翻你本身嘅 product 嘅相落去咯。咁大家就可以咁樣去拼拼湊湊。咁另外啦，例如波浪呢個根本就唔係我品牌顏色嘅，我想擺粒太陽落去嘅。咁我哋呢就可以呢去 replace 佢。點樣 replace 呢？就去翻左手邊見到 element 撳落去。例如想要個太陽啊嘛，咁啊加新啦。然後呢，我就喺呢度揀咯，我揀翻呢個啦。咁例如呢個圖呢，我就會拉翻個大細啦，然後呢就放翻落去嗰個位。之後呢，我就將佢原本個 element delete。咁我哋就可以再撳多下 right click 啦。然後呢度有個 layer 嘅，之後我哋撳 show layer 呢一度，你見到左手邊個 bar 呢就會多咗一個好多圖層啦。咁佢會講翻個位置嘅。咁例如我呢個波浪唔要嘅，我撳落去，然後撳 delete 啦，再撳埋 delete。咁你見到呢，其實你個 brand 就已經出咗嚟。咁你可以拼拼湊湊咁樣拉翻高低啦，然後呢個 brand 呢個 logo 呢又改翻我品牌顏色啦。例如我覺得咁樣
幾好嘅。咁你咪整完之後咪成個嘅品牌嘅感覺咪可以一致翻咯。咁當然你唔需要咁死話每次嘅設計一定要跟足佢，你可以見到呢一個設計其實佢呢個設計麻麻地，但係佢呢兩個相框幾好睇喎。跟住又見到其他嘅設計有啲元素你都中意嘅，咁你咪去自己去拼湊你嘅設計咯。咁但係你話最簡單最 basic 就係直接攞人哋嘅模板，然後改咗啲自己嘅 element 啦，同埋將啲字形顏色改翻自己 brand 嘅字形同自己 brand 嘅顏色，咁就冇死噶啦。咁我哋設計好咗呢，就可以去翻右上角撳一下 share 之後撳 download 啦。記得個 photo type 呢就一定係 PNG 嘅，睇下你有幾多張相啦。如果你有好多張相呢，佢仲可以俾你揀埋相究竟要 download 邊一頁。例如我而家有2頁啦，然後撳多次 share download。你揀咗 photo type 係 PNG 之後呢，你見到呢度會有埋 select page， 就可以俾你話揀邊一頁。咁如果你要晒嘅話，你就 tick all pages 啦。咁如果你淨係要一頁嘅話，就 page 1跟住 download， 咁佢就會 download 落你電腦度啦。咁我哋平時呢個 moodboard 個元素就係咁樣去用嘅。咁你亦都可以直接揀左手邊呢個 brand 呢度，佢都會 show 翻你頭先入落去嘅所有嘅元素喺晒裏面嘅。咁如果你係用 text 呢，佢都會有一 part 係會有你個品牌個字型啦。如果你揀顏色呢，就會 show 翻你嘅 brand 嗰個嘅顏色喺度俾你去選擇去做設計啦。咁今日呢就嚟到呢度啦。咁相信大家呢上咗呢堂之後就應該知道點樣去整到個 moodboard 出嚟啦，同埋整完個 moodboard之後你日後點樣去應用喺你嘅 post 嘅設計嗰度噶啦。咁如果大家呢係跟住呢一條片嘅時候呢，都仲有啲疑問嘅話呢，都可以隨時嚟揾我哋。好啦，今堂講到嚟呢度，拜拜。